哇！依個景好正，真係唔係講笑。依個房係一個3房1廳嚟嘅，30幾萬。用嘅紅木家具，可以要可以唔要嗱，兩個價錢。背山面海嘅，依度係左邊係入戶門，入嚟就喺度入嘅。依度係一個廚房，半開放式嘅設計，都好大，好夠用，超級夠用。你睇幾正，唔係講笑。依個係主人房，呢個係一個主人房嚟嘅。大窗戶都係睇海景，同背山面海景，一次過見睇晒背山面海，真正嘅背山面海景啊！呢啲係床，呢個係一個紅木家具，好貴，呢個真係好貴。呢個係一個廁所，乾濕分離，做一個乾濕分離嘅廁所嘅，好乾淨。呢個係客房，出面望嘅景都係山景嚟嘅。睇人種田啊，呢度都好安靜咧，都唔會話車十分多。樓下係啲食肆，好方便啊！呢度即係你話要出落樓食嘢嘅話，呢度都有間超市買下嘢飲嗰啲。你睇下，哇，個景好舒服。再嚟一個我諗呢個係屬於孩子房吧，細路仔房，好夠用，都係望同一個景。你睇下真係好舒服啊！有陣時夜晚靜靜地喺度瞓喺度，睇下出面啲景，真係舒服到不得了。